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玩亡命小巴，睇住咯喎。我哋要停咗站先，首先唔係冇客上我哋車。我哋同98B 係行同一條路線嘅。隔離有個新巴，真係懷念新巴。睇下大家呢個係新巴，但係我都唔係幾確認，因為你睇下佢 M500MMC 嚟嘅喎，大佬。好，總之唔講咁多，閂門起步啦。好啦，道門咁難閂嘅，起步出發。戴咗耳機，希望大家會聽得好啲。都係太亡命我揸車，同之前冇變。揸開小巴嘅都知，小巴向前有推力嗰啲閂門就會自動閂門，不過有陣時撻得唔夠實，你可能要撻。巴士站有落啊，唔該，你唔好下一世先啊！傻啦佢，自己亂講。好，帶大家睇下呢度係卡樂 B 工廠，非常之唔錯啊！傻仔正工廠有冇傻仔拍工廠呢？我哋就唔知啦。冇。你個大轉彎，大咩轉彎啊？我都唔敢有太大動作㗎，呢度好難㗎，老司機都過唔到㗎。你唔開慢啲。我唔想玩戰場，我想玩嗰個啊，咪睇到綠色。響咗啊！大家聽唔聽到啊？撳呢個，撳呢個。你搭住搭車啦，大家。呢個真係亡命同 van 嘅魅力，要超快炒咗。有剎車一踩得最祖宗啊！有冇聽過啊？大家？待旅客如孫子呢句話根本就唔準咗。喂！由於要轉彎，都要減速。太難啦呢彎。小巴站有冇落？冇。我直接落啦！呢個就係亡命小巴嘅魅力，好冇？佢都冇射中我。喂，隊友識唔識玩？帶大家去睇下牛頭角啦，因為我都住觀塘附近。你自己猜啊！開始飆車模式。為咗更快速嘅直達，所以我唯有咁樣。之前我揸嘅綠 van，但係其實我揸嘅紅 van，我改咗個塗裝啫，只不過係好叻啊！開太快啊！110幾嘅，有冇人見到啊？答啱下集有獎。有咩獎啊？歐幣啊？入將軍澳隧道啦！將軍澳隧道要飄，咪條隧道好長。有冇發覺我全場喺度飄車啊？
超車真爽！我哋總站係牛頭角地鐵站啊 ！Oh my god！亡命小巴嘅魅力睇到未？大家認唔認仔啱啱？將軍澳隧道肯定要等客上㗎，我哋等唔到客上呢就大鑊㗎啦，老細鬧㗎。因為呢度上客呢收得先貴㗎，前面都係3個8，而家開始要8個8。不過我係唔會撳㗎，俾老細鬧就鬧啦。我哋嘅服務係錢唔係第一，乘客先係第一，乘客就係上帝。咁都唔飄啦，唔飄啦，唔飄啦，太恐怖啦嘛！行咗先，零，講粗口。直接貼邊行駛啦，傻仔先理你啊！貼地飛行，去咗創紀先啦，我哋去創紀睇下有冇人上。好正常啦，咁呢因為我開太快，唔好意思。喂，捉者我哋減速心啲啊！俾啲呢度俾你上咯。退啊！上落。係咪我哋都係98先啦？唔好意思啊。98直行。除非佢係綠燈，唔係我根本係唔會停紅綠燈呢樣嘢嘅。紅綠燈呢樣嘢響我字典就冇呢樣嘢嘅，OK。不過你哋做功課都仲係有呢樣嘢，因為我都要做功課。我呢個特別路線嚟㗎，教你哋啦。行錯咗。未知有啊！哇！我發之前呢邊唔係咩嘅喎，我發之前呢度唔係7-11。呢度就大家都熟悉嘅唔知乜水地方啦。你哋睇我視頻，你哋就知㗎啦。剩98個位同佢爭生意。嘅地方。好，拜拜。